本集內容：倒果為因。倒果為因係將原因當做結果，而將結果當做原因。倒果為因往往會誤導我哋對一件事情嘅成因同影響嘅理解。例子一：嗰日阿小豬女叫我同佢玩結婚喎，我都費事睬佢。結婚呢個遊戲啊，要係有親戚關係至玩得噶嘛。佢話唔明點解喎，其實好簡單啫嗱，好似我媽媽同爸爸結婚啦，公公同婆婆結婚啦，叔叔同嬸嬸結婚咁，都係要有親戚關係至得噶嘛，你話係咪？片段裏面，女仔認為要有親戚關係先可以結婚，但係結婚之後先有親戚關係，呢個女仔嘅講法係倒果為因。例子二：冇晒 BP，冇晒心跳。咁啊 certify 咧嚇？老豆唔好死啊！小朋友你唔好傷心，我哋盡咗力噶啦。嗱，你將你入啲器官捐晒出嚟啦，簽個名俾我哋啦嚇。簽名我中意㗎。嚟簽啦。我冇死到㗎。嗰陣我哋攞晒你啲器官，你就會死㗎。你等死啦！片段裏面，醫生確認病人死亡，打算攞咗捐贈嘅器官，發覺病人未死，醫生就話攞咗器官就死啦。醫生嘅講法係倒果為因，反過嚟以攞器官為因，死亡為果。最後總結，倒果為因往往會誤導咗我哋對成因同影響嘅理解。相關嘅議題，我哋會喺將來嘅集數再加以討論。拜拜。